大家好，午安，好開心啊！見到咁多位朋友得獎，咁多位餐廳嘅朋友仔，減碳當然好重要啦。對於環保署嚟講，都係我哋嘅重中之重嘅工作，就係要減廢減碳。咁我自己就負責做廚餘回收嘅，咁所以今日好開心可以同大家分享，都同大家息息相關嘅，同飲食界就係點樣可以係做到減廚餘啦、回收廚餘啦，然之後幫助呢個碳中和嘅。咁都講翻少少 background 啦，即係其實而家講緊有幾多嘅廚餘啊？其實我係咪真係咁嚴重呢個問題？睇翻我哋嗰個統計數字啦。廚餘其實佔廢物入邊啦，堆填區入邊30%，其實真係好多。30%係唔係全部都係餐飲業製造出嚟㗎？定係邊度嚟㗎？咁樣咁我哋睇翻個圖啦。家居廚餘其實係佔60%幾，剩翻落嚟講緊差唔多40%，其實係工商業度嚟嘅。咁工商業當然好闊啦，好多唔同嘅工場啊等等都會製造廚餘。咁餐飲業嗰個佔嗰個百分比其實都70%，即係話喺1200噸入邊講緊係800幾噸都係喺餐飲業嗰度嚟嘅。咁即係話幻化做一個，譬如話一個大家成日見嘅貨櫃車，咁其實真係話每一日有50個大貨櫃嘅廚餘，其實運到去堆填區嗰度抌。咁其實如果我哋將呢啲去做廚餘回收嘅話，咁呢啲唔係垃圾，係資源，亦都可以發電，可以幫助到我哋嘅環境。咁所以點解我今日喺度即係同大家講一講，即係呢個係應該要做嘅事。喺講之前，即係政府其實過去幾年啦，都做咗好多嘅措施幫助大家去起步嘅。咁即係唔係單單叫大家做啦，仲有好多嘅幫助支援俾大家。唔好淨係叫大家先啦，咁俾大家睇下個成績表先啦。咁呢一個其實係我哋過去幾年嘅時間啦。環保署喺2021年開始免費去幫餐飲業除咗餐飲業啦，即係大眾啦，其實有需要嘅地方咧，去收集廚餘嘅。咁2021年開始做咗免費嘅服務之後咧，2022年開始大家可以睇下嗰個巴咧，一路咁樣上緊去。咁即係話，其實大家係支持緊呢件事，同埋係有成果嘅。咁即係同埋見到淺粉紅色嗰度咧，就係講緊家居廚餘。咁即係話呢幾年其實政府都大力推動家居廚餘回收啦。咁見到個效果咧，其實好明顯一路上緊。咁當然啦，大部分其實係嚟自工商業嘅，而家我哋收緊嘅廚餘。咁深紫色嗰度見到一路上。咁呢個都好多謝大家係好鼎力支持呢件事啦。大家都做即係同一個 target 去做啦，咁所以先會有咁嘅成果。咁而家我哋收緊幾多咧？就已經去到330公噸一日，咁即係話平均20個大貨櫃到啦，一日就係唔會再去堆填區噶啦，因為去咗我哋個廠嗰度去做發電噶啦。比起2年前咧，已經增加咗1倍咁多，咁所以即係大家嘅努力都會見到。咁好啦，即係話有成果啦，我哋都唔會俾佢停，繼續落去啦。咁所以我哋有啲乜嘢措施，或者俾大家知道其實廚餘回收其實要做啲咩嘢啦？好，餐飲業方面咧，即係廚餘回收，我哋好簡單，即係好多人都會話，好複雜嘅，又呢樣唔得，嗰樣唔得。咁其實係咪真係咁嘅咧？即係我喺政府嘅角度，我同大家講翻啦，其實我哋已經簡化晒所有嘢，即係大家可能有啲聽聞就話，都好複雜啊呢件事。咁但係其實唔係，即係我哋主力就係話要簡化程序啦，同大家要講就係話生熟食剩變壞，你俾到我嘅，其實我哋都可以收嘅。咁好多餐飲就話，有冇牙籤又有呢一個紙巾各樣，係咪要分晒出嚟先至可以回收㗎？咁可以同大家講 clarify 翻，唔係嘅，即係我哋個廠房其實係可以處理到嘅呢啲嘢。咁所以唔係話要揀得好清楚先俾我哋，唔需要嘅。只要你肯俾我哋就可以處理㗎啦。咁當然有啲嘢得唔得啦？咁即係話唔係廚餘嘅，咁你俾好多玻璃樽我罐我，咁呢啲其實應該攞去回收，就唔係做廚餘回收啦。咁呢啲可能要夾翻嚟啦。太硬太大嘅物品，例如係一啲
大骨頭或者成籮嘅一啲蠔殼啊，即係酒店可能會有好多呢啲大骨啊呢啲，咁呢啲可能都會影響嗰個廠房嘅機器，咁呢啲要分翻出嚟。其他嘢其實都 OK 嘅。咁當然太水就要隔一隔水先啦。咁見翻下邊嘅步驟其實真係好簡單，大家做開㗎啦。其實餐飲業都知道，就係隔咗啲唔要嘅嘢啦，瀝乾水分啦。咁重點係咩呢？就係你會配備一個廚餘桶。咁大家平時將啲嘢抌去垃圾桶，而家其實加多一個桶喺你個廚房度嘅啫，就係廚餘桶。咁之後每一日就將呢啲廚餘帶到落去嗰個嗰個廚餘回收點嗰度啦。咁廚餘回收點其實喺邊度嘅呢？咁其實港九新界都有嘅。咁如果你個廚餘量多嘅話呢，其實我哋係可以去到你個地址嗰度收嘅。咁即係簡單啲講，就係話一個商場有好多食肆啦。咁如果個商場已經有一個廚餘回收點嘅話呢，你只需要係攞你嗰袋分好咗嘅廚餘擺落去呢個桶度就已經完成㗎啦，唔需要做任何登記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商場未有喎，咁你可以再揾環保署去即係 set up 啦。咁其實呢一個都好方便。咁但係有啲地鋪咁點處理呢？我唔係喺大商場、大酒店入邊咁嘅説話呢，我哋其實都有好多公眾嘅廚餘收集點嘅。咁包括係喺109個嘅食環署轄下嘅一啲垃圾站嗰度已經有紫色廚餘桶㗎啦。如果大家行過都應該會見到嘅，擺咗喺門口嘅位置嘅啫。咁亦都唔需要登記。如果大家想用嘅話，又想起步，但係又冇即係想要一啲幫助，其實我哋連桶仔啦、廚餘桶仔啦，同埋呢一個膠袋呢啲咧，我哋都可以喺初步嘅時候咧，會免費提供俾大家嘅。咁啊，當然啦，你話垃圾站都係有啲遠喎，有冇啲更方便啲㗎？咁我哋其實有92個夜間嘅廚餘回收店。咁大家打烊嘅時候，啲廚餘攞咗出嚟，其實都可以去翻就近嘅地方。咁啊，3個 QR code 啦，其實有晒地址喺度㗎啦。咁環保署嘅網站上面都有個資料嘅。咁啊，攞咗啲廚餘之後，咁點處理㗎？係咪日日都處理定點咧？咁係嘅，環保署嘅廚餘車係會每一日去到呢啲咁嘅點嗰度會收廚餘。咁而家全港有幾多咧？家居同埋工商業包嘅廚餘點其實又已經超過1500個㗎啦。咁所以大家都好多時見到架綠仔車啦，我哋嗰架寫住廚餘嘅，咁就全港都係即係會收緊廚餘。咁另外就係將啲廚餘每一日咧，其實就會入咗去我哋個廠嗰度啦，做呢一個發電啦，同埋做堆肥嘅。咁好啦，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參與，其實申請流程都係好簡單，只需要你填基本嘅資料喺張 form 度，我哋就會有同事或者我哋嘅承辦商啦，會去到你哋嘅地址嗰度啦，會去幫你哋做一啲審核啦，睇下會唔會再有啲廚餘多啲啊，或者點樣去做成個流程啊。因為個場地夠唔夠位，或者會配備啲咩車去收咧，都重要嘅。咁所以呢個我哋都會到時去睇啦。咁你話成功申請咗咯喎，咁除咗係送啲即係提供啲廚餘桶啊、袋啊，仲有啲咩支援咧？咁我哋都會對業界其實我哋會好有即係好大嘅幫助嘅。咁就係好多時都係話唔識點樣去做一個起步。咁所以我哋好多懶人包啊、短片啊等等會提供俾參與者啦。咁如果大家都好想，我做咗呢個會唔會有翻張 cert 俾我㗎？咁呢啲全部都會有嘅，甚至乎減碳嘅證書咧 ，OPAC 都係會出翻俾大家嘅。咁所以咧就可以喺環境嘅報告嗰度，大家都可以即係有一啲功課交到啦。咁同埋你話真係唔識喎，真係要人教喎，點樣可以幫助到？可唔可以嚟我哋嗰度睇成個流程點做？咁我哋都會有技術支援，有同事會去到你個廚房嗰度去教你嘅。咁所以其實都希望大家可以即係唔好再即係可以再積極啲去參與，因為政府方面就會有好多唔同嘅支援，咁只需要你講就可以啦。咁而家其實香港講緊有幾多收集點咧？即係頭先有講1500個就係包晒所有咁多類別啦。但係講緊餐飲業咧，其實都好大嘅支持，即係大家都會已經睇到唔同嘅一啲收集點啦，超過500個㗎啦。而家全港已經咁當然啦，大大細細都有嘅，連鎖嘅我哋可以啦，細鋪嘅亦都可以啦，酒店會所甚至乎一啲做膳食嘅工場啊、飯盒啊等等，我哋都係我哋嘅都會提供呢一個收集服務嘅。
咁所以都希望大家如果仲未參與廚餘回收嘅，都可以叫你嘅即係你哋自己嘅鋪啦，又或者你身邊嘅一啲伙伴啦，一齊去參與。咁呢度再講一講，即係話啲廚餘其實最後去咗邊嘅咧？咁呢個好多時都大家會有啲擔心嘅。我俾咗你之後，其實係點處理㗎？咁我講翻個處理設施啦。大部分環保署收咗嘅呢啲廚餘咧，其實都會由我哋自己政府嘅設施咧去處理嘅。咁會運翻我哋個廠啦。而家香港有4間廠係即係處理緊廚餘嘅。咁2018年就第一間 O·PARK 1啦。咁一路之後就同渠務署合作喺啲污水處理廠嗰度做一啲廚餘污泥共厭氧嘅設施。咁大埔沙田都有。咁最新就係今年落成嘅 O·PARK 2喺北區嘅沙嶺啦。咁呢個係最大規模，每一日可以處理300公噸廚餘。咁即係話其實加埋其實已經有600噸可以處理㗎啦。咁所以咧，大家只需要去參與啦。咁我哋個廠房係絕對係足夠嗰個處理能力嘅。咁好啦，咁攞到去嘅時候，其實要做啲乜嘢嘅咧？喺廠嗰度。咁如果你俾咗我哋嘅即係廚餘車送到去廠入邊咧，基本上都係幾個主要步驟嘅啫，就係倒咗落個坑度啦，將佢研碎啦，將啲唔要嘅一啲雜質撕咗出嚟啦，即係例如膠袋啊咁樣。咁呢啲咁嘅廚餘漿咧，即係研咗變咗啲廚餘漿咧，就會入咗我哋嗰個叫做厭氧缸嗰度。咁會做啲咩咧？就係會去消化啲廚餘，之後咧就會變咗啲生物氣，即係燒啲生物氣啦。之後會變咗發電，就係大家每一日用嘅電啦。咁當然啦，我哋會俾咗廠房自己去消耗咗先，因為廠房都要用電嘅。咁剩餘嘅電力咧就會上咗去電網嗰度，就係可以俾翻大家用嘅。咁所以廚餘唔係冇用噶，可以俾翻大眾，俾翻社區，所以係好重要。咁另外就係有一啲殘餘渣啦，就喺嗰個厭氧缸嗰度有一啲嘅殘餘渣，咁佢其實可以整乾佢之後咧，可以做肥料嘅。咁我哋都係會回饋翻俾社區啊、啲政府部門啊，去種花啊、種樹啊咁樣樣。咁所以其實係有用嘅。咁另外就係我哋會有嗰個空氣嘅處理啦，同埋污水嘅處理啦，都會喺廠入邊嗰度進行。咁所以咧，簡單幾個步驟咧，就可以化呢一個廢物為寶物啦。咁O·PARK 2其實好似好多朋友仔啦都有講，咁佢同O·PARK 1有咩唔同啊？好似啲新科技嚟嘅喎，因為以前有講過就係話，你抌廚餘咧就唔好落用膠袋嚟裝，咁點解而家就得嘅咧？咁樣咁所以其實O·PARK 2都幫咗好多嘅。咁因為佢係一個新嘅設計啦。以前如果大家有去過O·PARK 1就係一個大嘅缸啦，啲廚餘就倒咗落去就夾落去啲缸度。咁而家O·PARK 2嘅設計就係啲獨立嘅缸，咁就可以方便啲啦，同埋即係提高嗰個效率啦，同埋佢係先入先出嘅個做法，就係話啲廚餘入咗去，佢會處理咗先嘅，就唔係一個大缸嗰度咁樣。咁所以咧，味道方面亦都係控制得係好嘅。咁最重點係咩咧？就係嗰個叫除色粉碎機。咁呢個係做咩嘅咧？就係將譬如膠袋、雜質、大骨呢啲咁嘅嘢咧，佢就可以撕走啦、研碎啦，然之後咧就做咗啲廚餘漿出嚟。咁所以咧，有咗呢啲新嘅科技咧，亦都可以幫助到業界啦，唔需要話分得咁清楚啊，要搞得即係好乾淨先至可以做到廚餘回收。其實所有嘅都交俾我哋嘅廠房處理就可以啦。咁好啦，講咗頭先4間廠啦，佢最高其實有600公噸嘅處理量啦。咁每年其實個環保效益係啲咩咧？即係話如果你俾咗啲廚餘呢間廠去處理嘅話咧，佢可以製造到電力出嚟啦。咁1年嘅效益佢就可以提供到8000戶家庭1年嘅用電。咁除此之外咧，當然啦，即係唔再送去堆填區啦。咁即係溫室氣體其實都會減嘅，即係堆填區嘅氣體，同埋因為再製造咗一啲綠色嘅能源出嚟啦，咁亦都唔使用一啲傳統嘅去發電嘅方法。咁所以咧，加埋咧，我哋嗰個減少溫室氣體咧係有11萬公噸咁多，咁即係等於幾多咧？就即係等於我哋種咗1年入邊，即係嗰個量，即係話種咗3000萬棵樹去吸咗呢一啲咁嘅溫室氣體咁多嘅。咁所以如果大家真係可以齊齊幫手去做呢件事咧，其實對環境係好有得益嘅。
咁除此之外咧，就係除咗大廠房頭先所講啦，環保署而家都有推緊一啲比較就地嘅處理方法嘅。咁有2種啦，有一啲叫預處理，咁即係話擺咗入去廠房嘅工作就提前咗做啦，就喺我哋嗰個例如我假設係一個商場咁樣，佢會有裝置呢啲叫廚餘再生盒嘅機啦。咁好處就係佢隨時其實可以收到啲廚餘就擺咗入去㗎啦。咁密封啦，又唔使過夜啦，咁令到場地其實係乾淨，咁亦都減少咗嗰個次數去運走啲廚餘，因為唔需要再每一日啦，而變咗啲廚餘漿咧，我哋1個禮拜去吸一次嘅啫，咁所以咧對減碳咧亦都係好有幫助。咁除此之外，我哋都會做啲就地嘅廚餘處理機啦，咁可以將佢變咗啲肥料啊、廢水咁嘅情況，咁亦都可以幫到唔需要日日咁樣去運啲廚餘，亦都係好大嘅幫助嘅。咁未來嘅工作啦，環保署都會繼續去擴展我哋嘅網絡啦，同埋會更加設立更加多呢啲回收點，咁係希望個廚餘量會增加啦。咁我哋都希望今年可以達到350噸，我都有信心嘅。技術方面我哋都會再提升啦，去做多啲試驗計劃，希望可以幫到香港嘅環境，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好，我嘅 presentation 咁多，唔該晒。